而家我哋上緊呢個五桂山，而家1號參賽選手岩士棠，講兩句。我哋上緊松山嘅咋，呃你嘅咋，後邊嗰啲先至睇唔到車。呢個咧就係想問呢條斜路啦，係最好噶啦，冇啊，想問咧就落下車路啊，少少車路仔咁啊咁啊 OK， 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羅生有冇問題？冇問題。大家嚟睇下呢度，我哋將會上呢個非常之唔斜嘅斜路，睇極都未踩到盡頭嘅。我哋睇睇後邊嘅參賽者，哎呀，睇住條黑好似後邊嘅參賽者正係衝緊上嚟啦！哇！1號仔左轉1號仔，左轉，全力進攻緊啦！2號嘅尖面仔，實冇問題。好，呢度嘅報道係咁多。